呢度望出去咧就會見到汲水門大橋咯。個門口你閂唔到噶嘛，咁所以咧佢就會喺第二次世界大戰嘅時候咧，呢度咧係直升機嘅停機坪咯，但係而家已經荒廢咗噶啦，啲人咧就揸車喺度做宿營咁樣樣咯。咁呢度咧，亦都係一個高射炮嘅掩護體咯，即係掩護住嗰個高射炮，遮蔽個高射炮，等佢咧唔好俾敵人發現咯。咁同時呢度亦都係一個指揮所嚟㗎，咁就係指揮嗰個炮手咧發炮啊，向前啊，定向下啊，定向左啊，定向右啊咁樣咯。咁啊，好，你多一張。咁呢度咧就有3個高射炮啦。咁頭先我哋啱先見到個咧係高射炮1啊嘛。咁我哋等陣間咧都會見到高射炮2嘅。咁呢度咧就係士兵住嘅地方啦。咁咧入邊咧係有廚房啦，有廁所啊咁樣嘅。其實圍繞住呢個摩星嶺咧係得有3樣嘢嘅啫。第一就係高射炮啦，第二就係軍隊住嗰個地方啦，第3咧就係一個軍火庫啦。咁咧軍火庫入邊咧係有火藥啊同埋炮彈㗎啦，呢個就係軍火庫啦。咁樣行完晒呢度咧，我哋咧最後咧就去到 C 座啦。C 座咧就係扣押戰犯啊，或者係保護證人嘅地方。咁我哋行完晒呢度咧，差唔多咧都已經係完成晒整個旅程㗎啦。